Arsenal Spurs Glory glory shot the ball Spurs Glory glory shot Spurs and the Spurs come marching on Hello，歡迎大家翻嚟收聽熱刺香港 podcast，我係 Ivan。 Hello，我係 Leo。係啦，今次咧就嚟到第8集啦。今日咧我哋就諗住講下咧，因為英格蘭咧其實除咗英超之外咧，基本上英冠啊、英甲、英乙同埋再以下嘅聯賽咧都已經完咗㗎啦。咁基本上完咗啦。咁regular season 已經完咗啦。咁當然佢哋會有季後賽嗰啲可以踢啦。咁但係大致上咧個賽季都完結咗。咁我哋就想總結一下，到底我哋有冇啲舊將啊，或者我哋而家借咗去英格蘭嘅外借球員，佢哋今季嘅表現點樣咧？咁今日我哋咧就諗住講呢一啲嘅。咁但係去講呢個之前咧，咁我哋都係慣例啦，就回顧下一次我哋呢個慘不忍睹嘅賽季，睇下熱刺到底踢成點先。好，下一頁嚟啦。我哋上次錄完之後，其實都踢咗6場比賽。咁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其實呢6場比賽都唔係踢得好㗎啦，係2場歐洲賽事贏，即係其實都見到隊波將個專注力已經離開咗聯賽，集中翻喺個杯賽嗰度。其實都好事嚟嘅，因為始終今年都除咗個歐霸杯，我哋都冇嘢爭㗎。如果連歐霸杯都唔落力打嘅話咧，就真係死得嘅啦。冇錯啊，即係你唔好話即係球員個專注力擺咗喺度，即係你見到領隊排陣上咧，其實都好明顯嘅。由狼隊嗰場開始，你見到首先中堅佢已經收起咗阿雲達芬啦，唔夠膽再場場擺喺正選，都驚佢再傷啦。首先就淨係擺咗嗰場已經淨係擺咗得賓達維斯拍住阿羅美魯，咁你就見到其實本身連領隊個心思都好明顯啦。喂，我係要爭歐霸，咁反正聯賽降班又唔輪到我哋，就算去到嗰段時間贏晒都好。連上半版都爬唔翻上去，都冇嘢要爭嘅，咁仲落力嚟做咩咧？咁就好明顯，領隊開始喺排陣上面，你已經見到有呢個心思啊。咁所以根本你都見到佢唔再放喺度，咁我覺得都好合理嘅，即係人之常情啊。你英超冇嘢爭，咁你咁落力踢嚟做咩啫？係咪先？咁所以你都見到咧，其實英超賽事啦，場場都真係輸晒和晒，一場都贏唔到。咁係啦，你見狼隊嗰一場開始，佢收起咗雲達芬啦，跟住再之後咧，其他比賽其實都唔止雲達芬啦，其實好多主力球員，包括羅美魯啦，首先兩個正選中堅就冇。係啦，兩個正選中堅都冇再喺英超嘅賽事度一齊正選上陣啦。咁跟住其實其他位置嘅球員咧都開始輪換。咁然後你見到無論係阿格雷啊，又或者可能係其他嘅球員咧，都比較多機會可以上陣去發揮下啦。雖然都發揮得唔係咁好，但係就變咗係啦。無論格雷啊、泰爾啊或者奧杜拔啊呢啲球員咧，都比較多有機會上陣去踢多少少咁樣咯。係，同埋好明顯睇到真係隊波完全唔用力，上場對韋斯咸睇到我瞓着。係啊，即係冇錯啊，即係上面領隊佢俾咗個即係。由個排陣開始，你已經見到佢嘅心思係咁，然之後你就開始慢慢見到呢一樣嘢影響咗啲球員，咁就連啲球員都覺得，喂係喎，英超冇嘢爭喎，咁跟住大家流力，即係你會好明顯見到，即係例如啲 IG post 啊，即係之前例如啲球員輸波咧，佢哋會好勉勵大家咁樣，話下場會捲土再嚟啊，再努力過啦，輸咗好對唔住啊，跟住之後咧，你見其實好多 IG post 啊，例如麥迪臣啊，又或者係可能其他嘅球員咁樣啦，佢哋都會每次都話 focus 就係專注我哋禮拜4有場好重要嘅賽事咁樣，每一次可能對法蘭克福或者係對波杜基林特都好啦，佢哋都會出呢啲 post 去激勵球員啊，同啲球迷講，我哋而家其實就係專注喺呢一場波啦。咁所以係啦，無可奈何啦，你就會見到個成績都反映咗出嚟，就係球隊而家擺到明。就係放棄咗英超，然之後轉咗喺歐霸賽事咁樣咯。咁但係係啦，英超雖然慘不忍睹啦，咁但係星期4晚的而且確都係值得期待嘅。咁次回合啦，8強對法蘭克福作客呢一場波一啲都唔容易踢。咁但係球隊
好成功咁樣作客贏到1-0啦，憑住蘇蘭基一個12碼，咁就拎住一球領先優勢，咁就成功以總比數2-1咁就晉級去4強。我記得呢一場呢，如果我冇記錯，法蘭克福呢，其實佢個主場數據都好犀利下嘅喎，好似話係成季都係唔知冇輸過定都係輸過1-2場咁樣嘅啫喎。好似係有10幾場不敗嘅啦，已經。係啊，冇錯啊。咁雖係然係啦，法蘭克福俾人俾曼城挖走咗主力啦，叫做咩名啊？嗰、我都唔記得添。個埃及馬昆殊。係啦係啦係啦，冇錯。咁係係啦，雖然佢俾人挖走咗主力啦，但係佢另外仲有一個法國嘅前鋒都幾犀利下噶嘛。嗰、個我都係唔記得咗叫咩名死啊！係係啦，係啦，咁但係係啦，嗰場好成功啦。咁雲達芬有一個好關鍵嘅回防攔截喺從後攔截，咁就好成功鏟咗個波，冇俾佢單刀射門啦。咁係啦，都驚險鏡頭多唔多啊？對面都多埋門嘅，咁但係你話真係最驚險，我諗係頭先講嗰個單刀，然後雲達芬翻嚟，最後可以成功叉走到個波咁樣。咁然後其實成場都真係大家都踢得好專注啦，好明顯就係大家好專心歐巴，咁就好成功。係啦，麥迪臣入去禁區搏到對面龍門犯規撞落佢度，咁然後攞到個12碼，咁就成功入到球波，咁就保持住1-0嘅優勢咁樣，咁就最後贏到2-1啦呢場。同埋睇到杯賽嘅打法真係好唔同嘅，即係之前嗰幾場，可能我哋今年最為人詬病嘅就係防守唔夠密啦，跟住嗯哼。亦都逼搶冇以前咁犀利啦。咁見到其實喺對法蘭克福嗰場，成隊波都已經唔好似以前咁樣谷到咁前，臨尾仲打5後衞添。咁好明顯就見到奧普都係為咗個杯賽係有落咗個苦功，同埋即係唔強求對波係打啲好好睇嘅足球。總之最緊要就出線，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因為其實呢幾年我哋都冇乜呢種嘅打法啊，係特別喺歐洲賽事裏邊去處理。就算我哋當年歐冠杯打得好，其實都係落後臨尾博取，跟住先可以出線咁樣，其實都唔好話戰術唔戰術㗎啦，純粹都係打到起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佢都針對性對法蘭克福嗰場有唔同嘅戰術，咁所以對今晚對即係4強嗰場比賽，我都希望可以對波可以發揮得好啲啦，因為始終對手都係主場非常之強勁嘅對手嚟嘅，雖然唔係太多人熟悉呢隊波。係啦，係啦，咁跟住上回合即係第一個回合嘅4強啦，咁就波杜基林特對熱刺對波杜基林特啦，咁我哋就主場，咁就算係輕鬆啦，贏咗領先3球，但係有啲可惜就係臨尾失一球，但係我覺得嗰球又唔係話啲咩失誤嚟嘅，對手都踢得 OK 咁樣攀平翻球，咁係啦，3球就首先大家本身都好緊張啦，咁但係主場好好彩就係啊。利查利神好靚咁樣有一個頭槌移傳翻去中間，咁就俾貝蘭莊臣咁就好快喺大概40幾秒，咁就已經即刻頂入咗，咁就係啦，好快就領先咗啦。咁然後係啦，大家其實成場波都 keep 住有好大嘅優勢，一路都係入多一球，入多一球咁樣去到3-0，咁跟住係去到臨尾真係俾人入花球咁樣，咁跟住係咯，叫做贏住拎住2球去人哋嘅主場踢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咁其實上次8強波杜基林特對拉素呢，佢哋都係先輸3-1，然之後翻去主場贏翻2-0，咁然之後呢，就再憑互射12碼淘汰咗拉素晉級4強嘅，咁所以你見大家球迷呢都比較擔心啊，都好驚。其實喂都係領先緊2球啫喎，而家呢隊波有呢個地獄主場之稱喎，到底係咪真係穩陣呢？只係捏住2球咁樣。唔係對拉素嗰場好似調轉嘅，係佢哋主場贏咗2-0先嘅，跟住作客哦拉，OK，素係啊追翻，跟住打到加時，跟住就去12碼咁樣啦。不過佢 OK，哋就係咯，佢哋就算主場又好穩陣啦，跟住作客其實佢哋都有一定嘅能力去撳入對手一球啊、半球啊咁樣嗰啲啊，咁所以呢隊波絕對唔可以睇少。係啊，冇錯。咁呢隊波咧嚟自挪威啦，咁其實咧佢就係呢個叫做
你啦，嗰個中文叫咩？Arctic Circle 叫做唔識喎。嗰個係咪叫緯度定北極圈啊？我唔記得咗中文叫咩啦。哦，係啦，咁總係之咧，佢係地理位置上啦，我地理唔係好好啊。當年會考我都係 fail，所以唔好問我。係啦，因為咧點解呢個咧點解有呢個地獄主場之稱，對去到都咁難踢咧？其實原來咧，因為佢嘅地理位置上咧，佢係喺嗰個North Arctic Circle 啊，叫做北極圈係啊，應該係咁嘅佢係係係上面啦，所以咧佢咧長期時間咧都係好凍，同埋會落雪嘅，咁即係綜合咗幾個原因，所以咁難睇啦。咁然後咧，因為佢嗰個地方好凍好凍咧，然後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其實喺呢個挪威咧，佢哋個聯賽踢聯賽嘅時間咧，都同即係普通英國嗰啲唔同嘅，即係佢哋嗰個開季同埋完季時間咧，都係因為佢呢個冬天咧，所以佢係褪遲咗㗎，係唔同㗎，同我哋哦，普通歐洲聯賽或者英國聯賽咁樣。咁然後咧，係好得意地咧，我睇 Twitter 嘅時候咧，有人分析咗啲數據咯。原來咧，波杜基林特咧首先喺主場對住即係歐洲賽主場嘅勝率咧，佢係有70% 咁高嘅。咁然後咧係啦，喺作客咧對歐洲賽事嘅球隊咧係只有6% 勝率嘅啫，即係可能踢咗咁多場，佢只係贏咗一場咁大把嘅啫，或者一兩場咁樣。咁然後咧，佢哋嗰邊咧嘅溫度係好凍嘅，平均都係大概係3度左右啦。而嗯佢哋咧係喺主場情況下咧，如果氣温低過或者等於5度嘅話咧，佢哋係有成86% 嘅勝率嘅，好高，超級高。咁犀跟住利，係啊，但係如果咧高過6度或者高過6度咧，就只有55% 嘅啫。咁相對嚟講，你就會見到咧，原來氣温咧都會影響咗佢哋主場嘅勝率嘅喎。咁即係啦，可能歐洲球員就未必慣去到咁凍嘅地方作賽啦，尤其是可能如果你係意大利、西班牙嘅球隊嘅話，因為兩邊嘅地方都比較熱啊。咁但係可能係對英國球隊嚟講咧，就唔會話爭得咁嚴重咯，因為即係英國你知我哋冇 heat 冬㗎嘛，咁去到12月、嗯1月、2月踢嘅時候，其實都係講緊0度，甚至其實係1、2度。咁所以我相信只要係我哋踢開英超嘅球隊咧，因為而家嗰邊嘅氣温都上翻咧。今晚預測咧，咁個氣温大概會係7度嘅，咁所以應該佢正哋都常英國氣温係啦，冇錯，大家都習慣咗英國冬天氣温咁樣嘅，咁所係以係啦，即係其實就算而家嘅英國都好，夜晚都係會跌到大概低過10度嘅，咁所以我覺得首先呢一個不利因素已經排除咗啦，咁然後咧另外咧有啲外國嘅巴打啦，就喺 Reddit 嗰度都有討論過，到底點解呢個主場咁地獄？咁就首先除咗頭先我哋講嘅氣温元素之外咧，咁跟住咧就係人造草啦。咁但係係啦，即係都有好多大家巴打講呢個人造草嘅問題。咁但係人造草係咪真係一個叫做咁大影響嘅因素咧？當然啦，好多球迷會將譚和夫嗰場比賽攞嚟同呢個類比，因為我哋如果大家記得咧，喺足總杯第5圈嘅時候，我哋抽中咗譚和夫，佢哋就係一個喺英格蘭嘅第5級聯賽嘅球隊嚟嘅，咁佢哋就係用緊呢一個人造草嘅場地作為主場賽事，作為主場啦。咁然後我哋嗰一場咧就90分鐘內就只係踢到0-0，咁就要去到加時嘅時候，咁先可以憑住正選球員入翻嚟，咁啊入翻3球晉級下圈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咁首先本身我哋全部訓練場都係人造草嚟嘅，咁所以首先我覺得冇得去賴話唔適應啦，因為你哋全部職業球員嚟嘅，我都踢開人造草。咁如果大家記得奧普喺嗰陣時對譚和夫嘅訪問嘅時候都講過，其實啲球員出身，佢哋唔係個個都踢名門球隊出身，佢哋可能以前踢啲比較低組別啊或者差啲嘅球隊，對可能主場都係以前都係人造草啊，又或者係更加差嘅草皮都踢過。咁然後係啦，同埋你有譚和夫嘅經驗啦，同埋你係咯一隊英超球隊你。已經唔係講緊話點講咧？
即係已經唔係話講緊啲咩種長啲草，等你以前咧咪好興咧摩連奴啊，咪話會種長啲草，等人哋對巴塞就踢唔到 Tiki Taka，得個波絕住走唔到咁樣噶嘛。以前咪有聽過呢啲咁嘅新聞，係我聽過。而家都唔係呢啲喎，只不過係轉咗人造草，即係正常對你啲踢嘅戰術啊，唔會話好大影響，可能會去得快少少啊。咁但係你話影響係咪真係咁大咧？同埋最主要係大家都知道呢一場係四強嘅次回合，你只要唔輸多過一球，或者你揀啲和咗，直接和咗贏咗咧，你就可以晉級去決賽㗎啦。正常個個球員都會好專注，唔會輕敵，然之後係落足全力去踢㗎啦。即係以理論上你唔會好似譚和夫咁樣收起晒啲主力借出副選㗎嘛，咁就唔會有輕敵，再加埋呢個人造草嘅情況。咁所以我覺得所有嘅不利因素，即係我覺得最大首先係天氣影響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因素已經撇除咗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係咪真係咁得人驚呢？咁我真係覺得唔係嘅。呢個地獄主場，因為氣候嘅即係氣候原因嘅關係，我就覺得已經冇咁地獄㗎啦。所以你話係咪真係咁擔心呢？我自己就唔太擔心嘅。其實今晚。我又覺得最緊要係專注咯對波，因為喺對談和夫嗰場，其實好明顯見到成隊波都有流力嘅，咁即係始嗯哼，終對手係非聯賽，其實職業球員佢哋通常咧都會小心啲嘅，因為始終佢哋未必肯收腳啊，因為佢哋唔係職業球員，其實係啊，係危險嘅。對於一個職業球員對啲非職業嘅球員，咁當然啦，佢能力上絕對應該可以好快咁樣去搞掂佢哋啦。咁但係對手都真係幾硬淨嘅。咁所以今場嗰個成個，好似你啱啱咁講，成個氣氛啊，或者係球員準備啊、心態啊，絕對都唔應該係好似譚莫夫嗰場咁樣去處理㗎啦。同埋冇錯。呢幾場又留力啦，咁其實本身嗯哼，佢哋都應該體能狀況啊咁樣嗰啲都處理到嘅。同埋其實係。都好似你話齋，都大部分球員以前都係踢人造造出身嘅啦。比較清楚嘅例子咧，即係好似阿巴爾法咁啦。我記嗯哼，得佢啱啱嚟嘅時候，因為上季誒踢佢哋嗰瑞典聯賽，其實佢哋都好多人造草嘅。一去到係啊。真草已經一開始係真係表現得好差嘅，咁但嗯哼，係佢哋都 pick up 得好快。咁如果踢翻仿真人造草，雖然佢今晚冇得踢，咁但係好似古魯塞斯基啊咁樣嗰啲，其實都係踢呢啲草大嘅啦。我都覺得嗯哼，適應上應該未必係會太差嘅。最係啊。緊要係其實上場本身領先3-0，輸咗一球之後，其實反而成隊波嘅氣氛係有啲唔同，因為見到嗯哼，贏緊3-0嘅時候，反而有啲輕佻啊，或者嗯哼，即係笑得好開心啊咁樣嗰啲，好似真係以為自己一定出線咁樣。咁但係輸咗一球，輸翻一球之後咧，其實見到無論係球迷都好啦，球員都好啦，領隊都好啦，其實都完全係冇表現出贏波嘅情緒喺上場。咁我覺得如果有呢個心態咁去睇呢場波咧，係會更加好嘅。因為如果嗯哼，你當3-0領先，但係大家好似覺得老馮咁一定會贏嘅時候，反而可能真係好容易俾人追翻3球。但係如果呢家一開波就真係保持個集中力，其實捱到個半場，其實都已經會爭好遠嘅啦。咁所以希望今晚佢哋個心態 keep 到，唔好真係以為對手太渣，咁去輕鬆咁去面對呢場比賽啦。因為始係啊。終呢場比賽都算係今年最重要嘅一場比賽啦。過到入到決賽咁就其實爭好遠嘅成件事係。咁所係啊。以今晚大家一齊為我哋愛隊打氣啦！係啊，冇錯，只係真係一步之遙就可以入到決賽，而決賽嘅對手好大機會係我哋今季已經三殺咗嘅曼聯，咁所以真係摸到隻耳仔㗎啦，絕對有機會。咁係啦，今晚努力加油啦，咁啊晉級咗再講，咁啊晉級咗決賽，咁跟住我哋就再睇啲決賽對手係點樣，咁啊再係啦，再努力啦，係啦。好，好啦，咁而家我哋就入今日我哋嘅主題，講下我哋呢啲喺我哋嘅舊將啦，同埋一啲外借緊嘅球員，咁今季佢哋踢其他英格蘭本土聯賽咧嘅成績到底點樣啦？咁首先喺英超裏面咧，其實都有唔少熟悉嘅面孔喺度喎。咁啊，但係唔知點解啦，好可惜咧，今季比較熟悉嘅面孔好多都係喺降班隊嘅身上先揾到啊。係啊，阿 Wings 同埋阿榮斯啦，同埋阿史傑比啦，其實今年轉咗去李斯特城嘅。雖然我比較少睇佢哋比賽，咁但係睇數據上佢哋都踢得唔係話真係特別必然正選咯。
咁阿榮斯佢踢咗17場，有17場正選，有5場後備，都係得2個助攻嘅啫。咁好似一開季嘅時候都踢得唔差嘅。咁但係自從雲佬嚟咗之後，佢哋輸咗 N 場，除咗贏我哋嗰場之外，咁其實都見到佢冇乜特別亮眼嘅表現啦。咁史傑比都係啦，咁都係踢得唔係特別好嘅啫。咁去到李斯特城都爭唔贏正選。咁老實講，我就有啲失望嘅，因為佢哋兩個都唔係太差嘅球員嘅。咁但係去到李斯特城，即係降班嘅球隊都踢得咁差，真係踢唔到佢哋應有嘅表現咯，有啲可惜。係啊，係啊，冇錯。咁其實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咁上季李斯特城其實係贏咗英冠冠軍，跟住上翻嚟噶嘛。咁當時咧雲克斯，因為雲克斯咧其實就23-24季已經轉咗過嚟落英冠嗰陣時，咁嗰陣時咧其實佢就真係叫做帶住隊波翻上嚟，咁就真係踢得幾好。咁但係始終英冠同埋英超係兩個唔同嘅聯賽啦，同埋我覺得佢哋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中場球員轉會咗去車路士啊，叫做Kieran Dansburn Hall。咁係啦，佢就跟住咗佢個舊教練，咁就一齊轉咗過去另外一個光頭佬啦，咁就轉咗去車路士，咁所以就佢哋就入翻史傑比去補強翻個中場啦。咁但係始終兩個都係完全唔同類型嘅球員，咁我冇辦法直接類比。咁你睇翻史傑比咧，佢今季咧都係踢得比較差，只有8場正選嘅情況，咁之後有13場嘅後備。咁就同佢以前踢諾域治嗰個狀態咧，攞到最佳球員咧，真係爭好遠。咁啊，唯有希望兩位下一季落咗英冠之後，咁就希望可以有翻多啲機會踢波啦。咁然之後就可以好好表現，再有機會帶翻李斯特城上嚟，咁就可以喺英超度再見到佢哋啦。嗯。跟住另一位我哋想講嘅就係積奇納啦。咁我哋佢之後就去咗新特蘭嘅，今年就去咗葉士域治嘅。佢都好似比較少見佢有踢啊。咁係啊。今年11場正選18場後備冇入波啦，有4個助攻啦，咁所以都幫唔到葉士域治留翻喺英超嘅。咁佢今年嘅表現，我今年都冇乜睇佢踢過波，反而你有冇睇到？今季就真係少，但係都有聽過佢嘅名咁樣咯。即係你聽到佢，因為佢都叫做有少少表現啦，叫做有4球助攻喺成季咁，但係就真係踢得唔多。但係反而咧，佢以前喺新特蘭咧，我就都仲有留意下佢多啲，因為一陣間我哋會講嘅喺新特蘭咧，除咗佢之外，其實仲有另外一位我哋嘅前青訓球員嘅。咁係啦，嗰陣時咧，我有留意佢，點解會留意佢咧？因為佢踢嘅位置咧比較特別。如果大家記得咧，嗰陣時咧佢由列斯聯轉會過嚟嘅時候咧，咁佢就係以一個翼鋒出身噶嘛。咁嗰陣時佢就有踢左翼或者右翼啦，都有嘗試過，因為佢就右腳，咁所以嗰陣時佢就有試過左邊 cut in 亦又打過，跟住右翼又打過。咁但係咧，去到新特蘭嘅時候咧，佢踢左翼居多啦，然之後踢下咧，因為有一段時間，大概好似上季定兩季前啦，有踢過一段時間嘅3-4-3啊，然之後咧佢就有一段時間踢咗個左翼位添啊，踢到，咁所以嗰陣時我就係啊都有 follow 一排咁樣，咁但係跟住佢就轉會咗去葉士域治啦，咁就但係比較可惜，又係上翻嚟英超之後冇辦法交到表現，咁葉士域治嚟講已經係3隊升班馬嚟講表現最好嘅一隊噶啦，咁但係比較可惜嘅就係都係冇乜表現啦。係，我記得佢對熱刺嗰場佢都有出場，後備出場，咁但係都好似冇乜波掂到咁樣。係啊，咁始終好老實講，你成隊波個水平比較差，供應少嘅時候，咁就係啦，進攻球員就唔係好表現到啊，咁就係啦，成隊我諗熱刺泳接最 short 就係戴立啦，佢哋嘅正前鋒，係啊，咁我入得最多波搶晒鏡，咁就係啦，比較可惜，咁就唔知佢落到英冠之後會繼續留翻葉士域治定轉會啦，咁我哋就係啦，希望可以有機會再見到佢啦。好。係啦，咁跟住另外一位就係祖洛頓，咁去
應該係今年正式轉會去列斯聯嗰度嘅，咁但係之前都已經借咗去列斯聯㗎啦。咁嗯哼今年佢都係列斯攞冠軍嘅其中一個主力球員啦。咁45場比賽都正選上陣嘅，係得對般尼嗰場喺86分鐘換出嘅啫。咁所以都算係絕對嘅主力㗎啦。咁都期待佢出年嚟翻英超有咩表現嘅，因為其實當時喺熱刺都踢得唔差嘅。咁不過可惜當時我哋都冇一個位俾佢，同埋佢嘅打法，因為佢都唔係啲特別跑得快嘅中堅嚟，咁同我哋本身嘅打法都有啲相抵觸。佢係傳統英式跑得好慢，但係硬淨高大嘅中堅。咁反而我覺得呢家我哋可能需要佢呢一種類型嘅中堅，因為其實我哋幾年嚟都冇一個係呢啲硬淨即係中堅去喺後邊頂住嘅，通常都係啲技術型啊、有用波能力嘅中堅啊。咁我哋好少可用呢啲，即係好似紐卡素嘅丹班啊，咁呢類型嘅中堅。咁反而我係幾中意有一兩個呢啲後備又好，或者係得間唔中踢下都好，其實都有用，我覺得。係啊，如果大家記得咧，當年就係佢嚟嗰季，然之後喺季中嘅時候，咁就阿巴爾都係喺皇馬借咗翻嚟踢咗半季啦。咁嗰陣時佢哋都拍咗一個短嘅宣傳片，咁就係、有佢啦、阿賓戴維斯啊，同埋巴爾三個咁樣一齊拍啲，即係拍啲叫做算係一個威爾斯連線咁樣一啲好多 social media 嘅宣傳嘅片咁樣咯。我記得佢喺我哋嗰度踢都唔係特別踢得好，不過今年始終去到一個低組別聯賽，而嗰個聯賽講求嘅就係硬淨穩健，其實佢絕對做到嘅，因為始終佢威爾斯國家隊都係正選嚟嘅，我記得。係啊，冇錯。係啦，咁跟住下一位就係華人釋斯隆啦。咁跟住佢就，因為如果大家記得咧，當年其實佢都係算係寄予厚望喺富咸，我哋都花咗成2500萬買翻嚟。咁但係好可惜，咁就踢咗咁多年就，佢本身由比較多踢就係左翼位嘅位置啦。咁然之後當時我哋就覺得佢好大機會可以喺呢個路斯嘅替身嘅完美替代品啦，咁就可以帶到俾球隊一個好強嘅進攻能力啊，又有防守咁樣。但係好可惜就係佢比較多傷患纏身啊，真係每一季踢嘅時間都唔多，咁就慢慢，然之後嗰期我哋就開始又不停咁換領隊啊，咁然之後就真係冇乜機會可以俾佢表現到。咁最後我哋就今季完嘅時候，啱啱上季完結嘅時候咧，咁就原約免費釋出，咁就富咸就接翻佢翻去咁樣啦。咁然後係啦，咁佢哋就都係去到近期先開始比較有多嘅比賽俾佢踢，咁就有6場正選，咁啊7場後備上陣，咁啊最主要就係包括咗其中一場波對熱刺啦，佢就係啦，成功收穫到一個入球定係助攻啊嗰一場，好似入到波㗎。入波，係啊，冇錯。咁然之後，佢呢一季都收穫咗，即係收穫咗4個入球、2個助攻嘅。咁比較得意嘅就係咧，咁其實佢本身喺我哋嗰度咧都係踢左翼位比較多噶嘛。咁因為其實佢哋本身已經有一個好強勁嘅美國左閘 Andy Robertson 啦，咁就係富咸嘅隊長嚟嘅而家。咁就所以踢左閘嘅位置機會比較少。咁反而咧，佢就今季咧多咗機會踢呢個右翼喎。佢就會喺右翼踢一個 cut in 嘅翼鋒咁樣嘅位置咧，我記得佢好似比較僆仔嘅時候都有踢得多呢個位置嘅，轉會過嚟之前。我有冇留意到？係啊，咁就係咯，咁就唔知佢嚟緊會咁就今季佢繼續留喺富咸啦，咁就唔知有冇機會多啲機會見到佢可能喺右翼嘅位置上咁樣啦。因為其實佢今年都傷咗好大段時間啦，據我所知，佢係係啊，近排先可以即係開始有上嚟比賽嘅機會，但係估唔到呢幾場佢都踢得幾好，又入波又助攻，真係有啲驚喜。特別係佢對我哋嗰場入嗰球都，當然啦，佢都喺度恰阿賓達維斯啦，賓達維斯都冇乜體力嘅啦嗰下，但係都係啊，射咗球靚波，都真係有啲驚喜。係啊，冇錯。咁希望佢就嚟緊傷少啲啦，同埋可以繼續有好表現啦。嗯。
係啦，咁下一個就係、所羅門，咁佢就如果大家記得咧，當時佢轉會過嚟熱刺都有幾大嘅風波嘅，因為我諗大家比較認識佢嘅時候咧，就可能係佢踢富咸嗰段時間啦，佢喺富咸係踢一個比較亮麗嘅表現嘅，咁但係點解佢會去咗富咸咧？咁如果大家記得咧，其實佢本身係踢緊史特加嗰隊叫做唔唔係係誒烏克史咩啊？蘭嗰隊係啦，烏克蘭嗰隊。斯索克唔記得咩名添，係啦。咁但係係因為咧嗰陣時就啱啱開始咗烏俄嘅戰爭啦，咁然之後咧當時佢哋嘅聯賽冇辦法繼續，咁所以咧就好多球員咧都需要外借去揾隊嘅，咁嗰陣時佢就外借咗去富咸，咁然之後咧佢就踢咗一個好好嘅表現啦，咁就吸引咗好多唔同嘅球隊關注，咁最後咧因為咧好搞笑地咧咁因為借完咧嗰陣時咧佢就啱啱完咗合約，咁就完全係冇合約係自由球員，咁我哋就成功係免簽咗佢翻嚟嘅，咁好似當時我哋只係 agree 咗同翻烏克蘭嗰隊球隊咧，咁就踢翻一個友誼賽，咁樣去即係係嘗試將啲門票收入去俾翻佢，即係俾翻部分門票收入佢哋啊，咁樣去補貼翻，咁就當係好似一個轉會費咁樣。咁但係其實之後咧，佢都有同足總申請過一啲投訴啊，咁樣話覺得咁樣唔公平，我哋好似搶咗佢哋個球員咁樣。咁但係最後呢啲都不了了之咗。咁但係當時都叫做有場鬧劇咁樣出咗嚟啦。咁所以就係啊，關於呢個球員轉會咧，其實佢周邊嘅花邊新聞都比較多嘅。咁係啦，咁嗰陣時佢就係22、23年轉會咗過嚟啦，第一季過嚟踢係咪22、23啊？定23、24轉會過嚟嘅？咁嗰一季其實佢都有喺度踢，但係上陣機會唔算話好多啦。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上陣嘅時候都比較多突破啊，同埋唔係話完全冇表現嘅。咁但係就佢個打法唔係話好啱熱刺，佢算係比較嗰啲比較盤扭啊、突破啊比較多少少，但係你話佢係咪好好技術又唔係啊咁樣嘅球員咯。咁但係之後就今季佢就外借咗去列斯聯啦，咁就踢得相當之好喎。咁喺46場比賽裏面有30場正選啦。有啊9場後備上陣，咁啊總共收穫咗10個入球同埋19個助攻，哇，咁10個就咗，好犀利係啊，喎！都係一個幾好嘅數字，差唔多即係你計入球助攻數總數29球，都算係一個幾亮麗嘅數字嚟㗎。咁所以其實你而家聽到咧好多新聞都話列斯聯係想買佢嘅，因為我哋簽呢個租借條款嘅時候咧，我哋係冇包含一啲即係可能例如話列斯聯如果升班就一定要買斷佢，我哋冇擺任何條款落去嘅。咁我相信嚟緊球員咧都好似話有意願去願意留低嘅，咁啊睇下到時熱刺同埋列斯聯會唔會傾得成個轉會價，又定係覺得係有機會可以收翻佢翻嚟用咧？我覺得呢個就機會不大啦。咁我睇下佢哋會唔會傾得埋啦？呢個轉會費。咁我覺得好睇下一年我哋會唔會中第二個領隊嘅，因為始終佢都有能力嘅。佢去列斯聯之前其實佢都踢得唔差嘅，不過嗯哼，佢傷咯，又係即係傷咗好耐，我記得嗰陣，跟住係就啊，搞到佢本身有嘅機會都冇，因為我記得佢間唔時都有正選踢添嘅嗰陣走之前，係啊，例如佢對同埋。般尼2球助攻，俾阿孫仔列中3元咁嗰啲，我都好有印象。係啊，因為佢叫做左，即係佢雖然踢得左翼比較多，但係叫做左右都踢到啊。咁但係因為咁啱個季咧，天母雲拿我哋啱啱又借咗翻嚟啦。咁然之後本身我哋又有孫興文啦。咁其實左翼個位置咧都真係比較多人啦。咁所以佢就一路都其實佢都叻仔嘅，憑住後備上陣咧，好幾次佢自己都把握到機會交到功課出嚟。咁但係就真係可惜啦，之後就傷咗，跟住就慢慢 pick up 唔翻個狀態，冇機會踢。咁就係咯，睇下有冇機會今季踢下啦，係咯，係我諗佢點都會翻嚟先嘅啦，完咗季。咁但係睇下出年球會有啲乜嘢安排啦。咁我係啊，又覺得佢踢英冠都可以有接近30球助攻加入球，其實都非常之勁嘅。即係呢係啊，啲表現都係要唔平咁先買到呢啲球員翻嚟嘅。係啊，咁如果你自己有嘅話，其實都真係可以一用。
係啊，如果你類比嘅話，就好似係可能韋斯咸之前買咗嘅 Summerville 咁樣咯，即係佢本身就係買借所羅門嚟代替佢啫嘛。其實兩個真係差唔多。你見佢而家踢韋斯咸都踢得幾好，所以收翻嚟我都覺得有用。咁但係就要睇下球員本身會唔會安於做一個後備上陣嘅角色啦喺熱刺度。你話係咪正選咧？就真係未必排到去咯，好老實。正選都問啲嘅啦，不過後備輪換，如果出年有幸可以有歐洲賽踢嘅話，其實都真係有用咯，我覺得佢。係啊，冇錯冇錯。好，咁下一位球員，我哋想講嘅就係卓 Dennis 健 Sirkin 係啊，卓健，我都唔知係中文點譯啊。佢都係啦。係即係幾季前去咗新特蘭啦，咁佢左閘球員嚟嘅。咁我印象中佢都踢得比較多嘅新特蘭嗰度，無論係係啊，當時阿積奇勒佢喺新特蘭嗰陣踢得好好嘅時候啦，佢好似當時阿積奇勒你話佢轉咗打左翼位噶嘛，我記得佢好似卓堅就轉咗打左中堅嘅，係啊，因為係啊，佢本身係冇錯。左閘嘅。係啊，嗯。咁佢今年都踢得多啊，30場正選，6場後備，3個入球，2個助攻，即係都算係唔錯嘅表現嚟嘅咧。係啊，咁今季啦，新德蘭咁就好好彩咁樣可以晉身翻去呢個季後賽。咁如果大家記得咧，當年佢喺英超降班嘅時候咧，一路都沉淪到落去英甲咁啊，跌到落去第三級組別。咁啊係咯，見到佢而家一步一步爬翻上嚟，咁就而家今季終於打到有機會踢季後賽。咁就唔知有冇機會喺英超見到佢啦。因為其實我諗反而熱刺球迷對呢位球員未必咁認識，因為佢當年係好似完全冇一隊嘅機會㗎，我記得佢係冇，係可能季前賽，季前賽，嗯，係啊，係啦，可能季前賽有踢過啦，但係佢一隊正式上陣，我印象中係冇。咁點解認識佢咧？因為當年我有玩 FM 嘅時候咧，佢嘅潛力值都幾高㗎。喺熱刺自己陣中嚟講，佢嘅球員潛力值係高嘅，所以我都記得呢個球員就比較深印象啊。係啊，我都對佢有印象，因為當時我哋好似冇一個合格嘅左閘，我都有嗯諗過會唔會係有機會可以即係上嚟打正選左閘。咁不過哼。呢啲都難㗎啦，始終青年球員上到嚟有得踢職業聯賽都已經唔容易。係啊，冇錯。咁跟住下一位就係另外一位青訓球員，呢、個就我諗大家比較熟悉啦，就係、Sheffield Tanganga。咁佢就喺啱啱上季咧就免費轉會咗續約啦，咁就免費轉會咗去米和爾啊。咁佢就同新特蘭嘅情況調翻轉啦，咁就入去季後賽嘅條線最低嗰隊係68分啦，咁米和爾就以66分，真係一步之遙咧，就未能夠晉身呢一個季後賽嘅，咁就來季咧佢哋都會繼續留喺英冠嘅啦。咁佢喺嗰度踢都算比較多嘅40場波，咁但係咧佢嘅表現就算係叫做不過不失啦，評分唔算高啊，冇乜特別入球助攻咁樣，咁就。係啦，叫做喺英冠穩打穩紮咁樣啦。咁我希望佢下一季就繼續有機會喺嗰度踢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咧，佢當年喺熱刺最亮麗嘅表現就係對利物浦啦，踢右閘，咁就成功零封咗當時仲踢緊左翼嘅應該係文尼嚟嘅嗰個，唔係係啦，沙拿咩？問你啊，我都唔記得。佢踢右閘噶嘛，咁咪對翻左翼咯。沙拿應該係右翼喎。係應該係。係啦，咁所以就係啦，嗰陣時就呢一場波就即係踢出咗佢嘅名堂啦。咁啊，大家熱刺球迷都認識佢啦。咁但係好可惜就佢未能夠延續當時嘅好狀態。咁我一路就比較少機會，無論係踢中堅又好，踢右閘都好，都比較少機會踢嘅。咁然後係咯，佢而家係咪和爾就踢翻佢自己青訓嘅位置就中堅啦。咁就係咯，表現不過不失啦。咁就睇下有冇機會繼續留隊，然後下一季可能有冇機會衝擊英超。咁就係咯，大家到時再睇下啦。好啊，下一個球員就阿殊利菲納斯啦，咁今年借咗去史篤城嘅，咁佢都踢得多嘅，35場正選，但係就冇乜突出表現，咁史篤城都爭啲留唔到喺英冠噶啦。冇錯啊。唔係喎，睇先，
係啦，勉強留到喺英冠嘅，咁所係啊，以佢都係啱都啱高過條港灣線2分定3分左右嘅啫，啱啱好唔係特別嘅真係。睇得好啦。不過嗯哼，佢就我今朝睇Twitter，好似佢會已經翻嚟熱刺練波噶啦，嗯哼，因為完咗季係啊。咁係啊，反而我有興趣睇下，就係嚟緊嗰幾場冇乜咁重要嘅比賽，會唔會有機會俾佢踢下？因為呢家我哋始終羅美路同埋雲迪芬都要留力踢杯賽。咁如果今晚過到嘅話，我相信嚟緊我哋啲比賽都係流力居多噶啦。咁我覺得絕對有機會踢下嘅，佢可以上陣咩？佢已經唔可以轉會咗去史篤城噶咯喎，理論上佢個賽季未完噶嘛，佢個同史篤城嘅合約係應該係去到6月30號，應該就唔可以哦，上陣係咁嘅。嘅喎。係啊係啊，哦，咁我仲以為佢有得可以翻嚟踢添，因為係啊，我見佢好似話已經翻咗熱刺基地練波咯，但我唔知嗯哼。如果冇得踢嘅話就可惜啲。我諗佢可能都係想即係係啦，keep 翻個狀態，因為我諗史篤城嗰邊都可能已經提早完季，球員應該完放假，季嘅啦，係啊，咁跟住之係後咪翻過嚟一齊操下咁樣，同翻一隊大哥一齊練下咯。咁係啦，如果大家記得咁嗰陣時咧，佢就喺布力般流浪以200萬英鎊嘅轉會費咧就轉會咗過嚟，因為嗰陣時佢係有個類似咁樣嘅轉會條款係可以以咁平嘅價錢啦買過嚟啦，咁當時都又唔可以話非常之寄予厚望，但係我見布力般嗰邊咧，其實就對呢個僆仔係好期待嘅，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機會可以打磨上去嘅一個中堅原石啦。咁就，但係咧，係啦，喺熱刺方面咧，好大爭議就係、如果大家記得當時季初咧，咁羅美路同埋雲迪芬都係傷咗好一段時間㗎嘛，咁係都唔係今季啊，上季都有啲時間係佢哋兩個傷晒，咁但係你見到領隊咧都寧願擺格雷啊、達不達維斯啊去踢中堅咧。都唔願意擺佢，又或者係多靈頓啊嗰陣時，我哋有埋呢啲青訓中堅喺度啦，佢哋都冇上陣機會咧，咁啊證明其實佢哋可能係仲爭啲嘢嘅，未得嘅。咁啊唔知今次呢個外借會唔會俾到俾多咗好多上陣時間佢啦，咁就希望可以俾到個好嘅經驗佢，為未來喺英超出場，咁就叫做打好一個基石。咁啊睇下佢嚟緊有冇機會啦。咁19歲仔佢都仲有好多機會嘅，咁始係啊，終雖然話唔係特別踢得好，但係佢喺英冠都有正選踢，都算係咁噶啦。咁係啊。但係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即係俾佢試下咯。即係好似今年嘅季前賽本身都冇遇到佢嘅，咁所以都唔知可能有機會嚟香港踢添，即係對阿係啦，仙奴嗰場，有機係啦，會會見到佢添。係啦，咁啊，到時睇下有冇機會啦，定係到時在外者都未知道，咁就再睇下啦。應該冇咁快嘅，都係季初。係啦，冇錯。咁另外呢一位呢，咁就係啦，比較大家熟悉嘅亞洲面孔啦，楊文克。咁佢就係今季大概12月嘅時候呢，喺韓國，佢哋啱啱好似完咗半季，咁就轉會咗過嚟熱刺咁樣。咁但係當時我記得佢好似都有喺我哋度後備上陣過1次2次，咁然後就好快就外借咗過去 QPR 咯好似冇上陣，好似淨喎，好係坐後想陣。備席啫。係啊，我冇乜印象佢有踢過英超。係啦，咁然後佢喺 QPR，因為始終啱啱叫做第一季過嚟英格蘭，咁就都好似都未適應到咁樣咯，咁就只有8場正選，6場後備上陣，咁就有2個入球1個助攻。我好記得對譚和夫嗰場，佢仲諗住我仲諗住佢有得踢添，因為佢嗰係咯，陣好似已經咗噶啦嘛。嗯，咁如果嗰場佢有得玩下，又可能唔同個故事。係啦，不過冇啦，係啦，咁跟住佢本身始終 QPR 喺英冠都係只係一個中游分子啊，唔係話特別標青咁樣，咁所以佢自己我諗都未必有太大嘅發揮空間啊，咁啊睇下會唔會，我諗下一季佢都未有呢個水平可以上嚟踢熱刺一隊住噶啦，咁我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揾到更加適合佢嘅球隊，或者睇下會唔會覺得可能英冠對佢嚟講呢個 level 都係仲未啱，咁我睇下即係佢其他聯賽可能低組別啲，又或者係可能外國嘅聯賽去俾佢發揮下咁樣啦。不過我發現喺 FC25嗰度，佢嘅潛力值係幾高。咁即係其實喺遊戲世界裏邊，佢都係一個幾有潛力嘅球員。咁我哋睇係啊，下佢嘅潛力可唔可以真係兌現到啦。
係啦，因為係啦，如果你唔係有潛力，我諗啲球探都唔會掘到佢翻嚟，然後簽佢翻嚟嘅。咁同埋而家其實都比較多亞洲球員，無論喺英超又好啊，其實可能喺西班牙又或者係喺比利時其他聯賽咧，都好多亞洲嘅面孔。咁所以其實證明亞洲球員係可以踢得到歐洲嘅頂級聯賽嘅。咁就睇下佢有冇機會可以留低喺度，咁咪有個好嘅發展啦。好，跟住下一個我哋要講嘅就係蘭舒亞啦。咁季中者在西布朗嘅，咁佢今去咗西布朗之後咧，踢咗4場正選7場後備，但係都冇入波或者助攻嘅。我記得佢走之前佢都對加拉塔沙雷入咗球嘅，咁但係其實睇咗佢，即係我覺得佢今年都多機會㗎，奧普都比佢多上陣時間嘅。咁但係好似表現未如預期啦，咁同埋雖然對加拉塔沙雷嗰場入到波，咁但係仲攞咗個紅牌添，咁都有啲衝動啦呢個僆仔。係啊。咁反而佢之後阿史加利特翻嚟，反而見到佢嘅表現比起阿蘭舒亞仲好添。係啊。咁所以都有少少難去爭取呢個機會嘅，所以相信佢出年都要借去第二隊去繼續試下嘅。係啊，始終 Scarlett 都踢過好幾隊唔同嘅英冠或者英甲球隊啦，咁相信佢對即係成年人嘅比賽呢啲一隊比賽咧，即係始終佢嘅經驗會多啲嘅。咁阿蘭舒亞佢始終都係啱啱今季先第一次上嚟踢一隊，咁我又覺得好難直接將佢哋兩個類比嘅。咁但係係啦，呢兩個前鋒咧，我都覺得。可以浸一浸都有機會，就算踢唔到熱刺都好，我諗收翻幾秒10幾秒都應該 OK 嘅。10幾秒啊，幾秒有啦，不過有機會都 OK 嘅，係啦，嘅，仲好後生，都仲好後生，浸下先，浸下先。都唔錯嘅佢都。係啊，咁就我覺得佢下季都未必有機會踢到熱刺住噶啦。咁我睇下會唔會揾多加盟另外一隊波，咁我俾佢有更加好嘅發展空間，踢多啲波，咁啊睇下可以爭取翻啲入波助攻，攞翻個信心翻嚟啦。不過調翻轉我咁睇，如果即係出年我哋可以踢歐冠或者唔可以踢歐冠，其實我哋個成隊波嘅鋪排都應該會好唔同。咁如果出年真係咁唔好彩，我哋冇歐洲比賽嘅話，我反而我覺得即係冇錢嘅情況底下，佢可能都有機會翻嚟打下後備。唔知咧，反而我又覺得如果你冇錢，咁然之後我哋又淨係踢3條線英超聯賽杯、足總杯，係咪真係留咁多前鋒喺度咧？因為你一定場場爭㗎啦，英超搏老命，咁佢就一定冇份㗎啦。咁基本上就得翻聯賽杯同埋足總杯。咁喺咁少嘅情況下，咁少比賽嘅情況下，係咪應該留翻一個咁有潛力嘅新人喺自己身邊，定係應該俾佢出去踢多啲比賽攞啲經驗咧？我就對呢個有啲保留。不過係咯，真係要再睇啊呢個。跟住下一個我哋想講嘅就係 Jamie Donny 啦。咁哇，佢踢得好好喎，佢喺萊頓東方，佢正選即係呢家萊頓東方入咗季後賽啦，咁都有機會爭升去英冠啦。咁佢今年都踢咗31場正選，18場後備，有8個入球10個助攻。咁對於一個年青球員嚟講，我覺得呢個成績真係幾亮眼。係啊，冇錯。咁佢喺東方萊頓嘅時候咧，佢就比較踢，因為佢哋踢4-2-3-1比較多啦。咁就無論係正中間嘅攻擊中場，又或者係左邊嘅攻擊中場咧，佢都有涉獵下嘅，即係呢兩個位置都有踢下。咁所以如果佢就算講緊翻嚟熱刺，都可能會比較多機會踢啊，因為即係可能佢有機會代替到麥迪臣個中場位置啊，又或者係可能有陣時直接頂上去左翼位，左翼嘅位置都好。咁我相信大家最有印象咧，就係佢喺 FA 級嘅時候，佢晉級去到第5圈好似都係。咁就係對曼場啦，對曼城，佢就係一個半場嘅粒射，然之後仲未彈到佢哋嘅龍門，咁啊最後導致一個烏龍波入球嘅。咁我相信大家最有印象應該今季嚟講就係呢一球啦，佢留低嘅成績。佢都好興半場粒射，我記得佢踢青年軍嘅時候都幾球半場粒射。跟住今年其實佢因為佢季初我記得奧普都揾佢試過打左閘嘅，都可能有機會翻嚟做後備左閘都唔出奇。咁但係以佢今年嘅表現，我覺得佢絕對有機會出年會翻嚟去做掠門嘅啦。咁但係佢可以踢進攻中場啦，定係好似學你話齋踢其他位，咁真係會睇，因為
如果踢進攻中場，咁又可能會對佢嚟講太高要求。咁但係今年佢喺萊頓東方嘅表現，我覺得都算合格嘅。咁係或絕對係好者會唔會表現添啦，喺我覺得係啊，有機會喺英冠嗰度借多一季，先去再翻嚟都有咁嘅可能嘅。咁但係係啊，都係好似啱啱咁講，好睇出年嗰個組軍係點樣啦。如果有錢嘅話，其實我諗佢嘅機會就少好多啦。咁但係我幾中意呢位球員嘅，都希望佢可以翻嚟踢。同埋佢都好後生，好後生，所以絕對仲有機會，大把時間。呢個真係唔需要19歲急。未啊佢？好似18歲添啫，佢而家，我睇下哦，咁先。又咁又 係啊，OK 喎。佢睇安下先，20歲啦原來。20歲，20歲都後生係啊。啦。O.K. 啊，我覺得佢都同埋今季佢啲表現係成熟嘅，因為我都有八卦睇過下萊頓東嗯，方啲精華，真係。係都控制戰局，佢都係踢得唔錯。係啊，同埋值得一提咧，佢本身佢嘅國籍咧，佢可以揀英格蘭同埋北愛爾蘭啦。咁跟住佢就好快，因為都佢踢萊頓東方嘅時候都踢得幾好啦。咁然之後就北愛爾蘭就勸下佢加入呢個佢哋成年嘅國家隊咁樣。咁最後佢都揀咗去北愛爾蘭嗰邊咯。咁啊，就係係。係啊，佢揀咗代表北愛爾蘭啦。咁始終好老實講，而家英格蘭真係比較強勁，前面攻擊線。咁你諗下，佢本身攻擊中場已經有踢緊西甲皇馬嘅比寧咸喎，咁的而且確係比較咁。然後本身英超本隊係有好多出色嘅攻擊中場，包括麥迪臣都選唔到嘅情況下，咁佢嘅機會的確係細啲嘅。咁就係。比係啦，寧咸都唔係大佢好多。係啊，咁同埋係啦，咁跟住佢而家決定代表北愛爾蘭，咁就相信會有好多嘅可以正選上陣嘅機會。咁希望佢下一季無論佢踢熱刺一隊又好啊，外借去英冠其他球隊都好啊。咁然之後佢搭埋會有啲北愛爾蘭嘅國家隊賽事，咁我希望佢又係可以再吸收更加多嘅經驗，咁啊幫助佢成長成為一個更加犀利嘅球員啦。咁跟住最後一個想講嘅就係 Josh Kelly 啦，咁就都係踢萊頓東方嘅。咁我記得佢今年都踢得幾好嘅，佢係啊，踢咗36場，有16場冇失波，同埋救出咗一個12碼。我印象中佢好似入咗波添啊！今年佢有一球頂入係啊，咗嘅，記得佢好似有咁可能係睇過陣內。杯賽，應該我唔記得係杯賽。今年唔記得今年定上季，但係佢係有一球頂咗入個臨尾絕殺嘅波㗎。O.K. 應該係杯賽嚟，因為我呢度淨係 杯 record 賽。咗佢哋聯賽嘅記錄。係啦，哦。係啊，冇錯。咁值得一提嘅，咁佢本身都係借我哋青訓球員啦。呢一個係我諗係第一次外借嘅經驗，咁就睇得非常之好啊。因為如果大家有留意咧，佢就係季初借咗過去啦，但係佢哋當時咧季初係起用另外一個門將嘅。咁頭10場波咧，咁其實萊頓東方咧只係能夠收穫2勝2和6負，即係一開頭咧，成隊波踢咗10場，只係得8分嘅啫。咁但係咧，就佢哋換咗龍門之後咧，就憑住 Josh Kelly 啦，咁就保住後方，成功幫佢哋守住個龍門。咁就最後佢哋由本身得8分排住喺榜尾附近嘅位置，一下晉身上去咧，可以踢到呢個季後賽。咁佢絕對係一大功臣啊！可以幫到佢哋可以入季後賽嘅一個功臣啊！咁我睇下佢哋有冇機會可以升翻上去英冠啦。啱啱我睇佢係喺11月嘅時候，原來喺足總杯頂入咗一球波，咁所以你OK，個數據冇，同埋佢萊頓東方呢排真係踢得幾好嘅。雖然佢季中有一段時間連輸咗幾場，咁但係最近佢都連勝翻5、6場咁樣去追到入翻季後賽嗰個位，咁所以都真係呢隊波今年都幾好睇嘅，我都間唔時會有留意下佢哋啲表現。嗯哼，係啊，同咁啊埋，Josh 我諗 Kelly 佢仲哋呢隊波同我哋嘅淵源都好似幾多啊！我記得佢嗰陣時係同 Harry Kane 又有關係喎，Harry Kane 好似係 sponsor 過佢哋啲有個心口廣告咁樣嘅嘢，我印象中好似。係啊係啊，然後因為呢隊波都北倫敦㗎，佢好似係再北少少嘅啫，嗯哼，都係好近倫敦嘅，我記得。係啊，咁所以係啦，佢都同熱刺有淵源，同埋阿 Josh Kelly，我希望佢都真係有機會翻嚟打後備啦，因為其實佢都真係踢得唔錯。咁嗯哼，同埋我哋都需要一啲青訓球員可以
喺我哋報名嘅時候有啲青訓球員，因為始終今年都有呢個問題啦。咁我亦都唔排除出年啦，柯士甸啊、威明啊嗰啲都係時候要出走㗎啦。咁佢真係都有需要揾翻個青訓龍門上去一隊嗰度。係啊，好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就回顧翻我哋頭先講嘅租借球員，你覺得我哋數翻第一個先，第一個應該就會係 Ashley Phillips 啦。你覺得佢下一季會係點嘅發展情況啊？留隊、外借嘅機會好大嘅咧，始係啦，終就唔係特別突出，咁同埋我覺得佢都未必適應到我哋呢家嘅踢法。咁始終佢唔係一個跑得快嘅中堅，佢都算係一個平凡、高大、硬淨嘅中堅。咁機會唔多咯，我相信出年。係啊，冇錯。尤其是假設我哋中堅人選不變啦，已經有雲達芬、羅美路，咁然後後備仲有丹素同埋賓泰維斯。係啊，咁然後格雷都可以客串到中堅嘅，咁排落去其實佢可能只係去到第六中堅，咁我覺得絕對冇必要留佢喺度齋坐啦，咁啊不如真係俾佢可以睇下可唔可以踢到另外一隊英冠，咁啊係咯，寧願佢可以踢到30幾40場波，攞多啲一隊經驗就更加好添。我相信 Luka 出年有機會踢嘅機會係大過佢咯。係啊，冇錯冇錯，因為佢喺比利時嗰邊都踢得幾好。係。係啊，跟住楊文霞我都相信冇機會嘅啦，佢暫時都，係啊，因為始終唔係特別踢到外借都標青。係啊，佢外借完之後都冇乜成績交到出嚟，咁始終我又唔可以對佢太好客嘅，因為佢真係一個17歲嘅僆仔，啱啱由韓國自己一個人過咗嚟英國呢度，可能英文都未識講好多啊，都仲要靠老師幫佢補習緊嘅時候，咁叫做仲適應緊英國啦，咁就希望佢下一季可以揾到個更加合適嘅球隊去外借，然之後踢到個好表現啦。跟住 Lancashire 呢個我就好 depends 阿士加尼特定係佢啦，因為今年咁嘅睇法就係其實阿奧普都俾得多機會佢嘅，但係佢自己唔係咁把握到，所以先季中借走咗佢嘅啫。咁但係阿士加尼特亦都踢得好過去嘅，我覺得佢翻嚟之後即係成熟好多嘅表現。係啊，咁但係其實你硬件上啊，我覺得Lancashire 都係好有潛質嘅，咁就好睇出年會邊個留隊啦。我相信兩個是第一個會留喺度咯。我都覺得係啊呢個，但係我自己就好似你咁樣，我會 prefer Scarlett 多啲咯。因為嗱，首先我哋本身前鋒位置可以踢嘅有蘇蘭基同埋李察利臣，咁然之後孫興文又可以頂到前鋒位啦。雖然大家都唔係好想見到呢樣嘢啦，唔想再見到佢踢前鋒。咁然之後就又要睇下泰爾會唔會留隊。如果佢留隊嘅話，其實佢又可以踢前鋒位置。咁所以其實又係上陣機會唔多，咁就係啦。俾佢出去踢多啲咯，我覺得，因為始終Scarlett 佢已經出去踢咗幾季，佢有啲經驗，咁反而留佢喺度，佢踢英超啊或者杯賽都好咧，佢都會有經驗一啲，可以識得點樣去應對咯。係啊，成熟好多，我見啊 Scarlett 跌波，Lancashire 係有潛質咯，但係真係好僆仔波，我見佢踢啲波就係勇，佢會勇咯，但係真係爭啲。係啊，咁就希望佢可以外借。再攞多啲經驗先啦，係啦，但係佢絕對有潛質嘅，我覺得佢係都有時間嘅，好後生嘅。係啊，咁Donny，我覺得佢有機會到，真係即係有機會翻嚟踢喎出年，因為佢今年真係好 outstanding，同埋佢都有提過，佢真係出年都想去翻一隊踢嘅。我見到近排嘅訪問都係，我都覺得佢係首先毋庸置疑啦，佢喺英甲係踢咗一個好好嘅成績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佢都仲係好後生，20歲、21歲，即係下年就21歲啦。係咪應該要？因為我覺得佢真係踢嘅機會，如果翻嚟唔會多，因為始終你中場方面你即係比較進攻嗰個中場有麥迪臣，有古魯石斯基。係咪有咁多機會可以俾佢踢呢？我覺得真係比較少，所以因為呢個原因，我就反而唔係咁想去今季留喺度咯。因為我擔心嘅係佢留喺度，反而機會唔多，可能講緊踢得10場以下咁樣，咁就浪費咗一季。咁係咪應該可能俾佢去英冠，即係再高一個組別嘅聯賽，可能俾佢踢一個
完整嘅 season，咁等佢再好好適應可以入到一隊咧？又或者可能唔一定係英冠㗎，可能講緊可能西班牙啊、意大利啊、德國啊，可能借去呢啲聯賽嘅中游都好，我覺得佢都有機會可以踢到㗎。咁所以我係基於呢個原因擔心佢冇咁多正選上陣時間，所以就反而唔係好想佢留低咯。我咁諗咯，即係都好睇出年嗰個方向，因為始終嗯哼，今年踢得差，出年係咪奧普教都真係仲係未係好確定，跟住亦係啊，都有機會好多球員都會走我哋出年，咁會唔會因為咁樣而佢會有翻多少少機會咧？咁真係好難講。咁當係啊，然啦，佢如果你話真係佢呢家要 fit in 呢家嗰隊波都真係未夠啦。咁但係如果同埋因為佢都好多元化，即係佢踢後衞又得。中場又得，even前鋒佢係，都得咁樣，嗯咁所以佢都反而係一個可以做到輪換球員嘅球員咯。咁但係真係嗯，好睇出年我哋成隊波點樣去再重建，好難講呢個就係。冇錯冇錯，係啦。咁呢個 list 最後一個就係 Josh Kelly 啦。我自己就覺得佢反而係比較有機會翻嚟嘅一個，因為咧之前我就睇到有啲新聞就話咧，其實 Kinski 咧。就佢唔係投訴嘅，佢只係覺得話踢嘅機會比較少咧，所以咧佢就想下一季咧就外借出去揾多啲比賽經驗。咁我覺得都合理嘅成件事。啊，係，咁因為原來有啲咁嘅新聞，我都冇睇到添。係啊，因為本身佢其實本身 Kinski 咧佢哋嘅計劃係今年夏季先引進佢過嚟噶嘛。咁但係因為 Vicario 本身傷咗腳趾，咁啊唞咗成4、5個月，咁所以就我哋好急喺12月嘅時候就喺1月嘅時候就買 Kinski 翻嚟，即刻俾佢踢噶嘛。如果大家有印象，咁所以佢嗰陣時都踢咗1、2個月正選嘅波，咁嗰段時間就幫手救火啦。咁然之後 Vicario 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係俾翻佢踢㗎啦嘛。咁佢就冇乜，完全係冇機會踢嘅。咁所以就見到有新聞就要求咁我都覺得合理嘅，即係後生仔梗係出去踢多啲波，去攞多啲經驗翻嚟啦。咁所以調係，翻轉咁然後 Whiteman 咧，其實佢今季都個合約都完啦，咁所以佢都好大機會會走。咁喺球隊下季轉會 budget 唔多嘅情況下，咁佢會唔會攞翻 Josh Kelly 翻嚟做2號門將，然之後繼續 Austin 擺3號門將咧，都唔出奇嘅，我覺得。咁就睇係啊，下到時球科會個士大應該都決定會點。走㗎啦，因為科係啊，士大科斯打應該都走㗎啦。就㗎啦，係啊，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呢個機會比較，我覺得有咁樣嘅機會咯。咁但係咁樣嘅機會情況下，好似頭先咁講啦，僆仔係應該要多啲比賽機會。咁如果佢咁樣喺度坐一季咧，我覺得係好浪費嘅。咁但係我覺得係根據啊，球會嘅轉會 budget 咧，其實都大機會係咁樣操作，我覺得。咁我又就睇諗下下點啦。咯，阿維卡利奧都未必留到，如果今年我哋入唔到歐聯嘅話，所以因為佢都應該好多好搶手㗎咯，我相信。嗯哼，係啊，咁就係咯，睇下點啦。我自己就覺得佢留隊機會比較大嘅。係，好啊，係啦，咁我知道咧，應該我哋都漏咗啲球員啦，因為我講下嘅時候，我突然之間諗翻起，我哋已經冇擺到 Kyle Walker-Peters 入去，咁所以我都係，我都我諗諗到呢個。係啊，所以應該前將啊，同埋可能有啲僆仔組嘅咧，我哋都冇擺落去。咁如果我哋 miss 咗啲咩，留言話翻俾我哋聽啦。咁啊又睇下佢哋踢成點啊，嚟緊發展機會又有冇機會留喺英超，又或者係踢翻英超隊咁樣，係咯，留言話俾我哋知啊。好，係啦，咁今日好啦，就係今日就咁多。係咁多先啦。咁希望今晚熱刺對波杜基林特可以順利出線。咁然之後我哋就喺西班牙見啦。好，多謝各好啦，位，再見，好啦，thank you，拜拜。拜拜。